各位中國旅遊嘅讀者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國旅遊嘅副總編輯一哥陳一年。我今日寫嘅潮語係今年超 firm。好，一哥啊，你估下咁 firm 呢個字又點解啊？我真係唔知啊！你估啊，你試下估啊！我真係你要教下我先得。咁 firm 呢個字咧本身就解堅定啦、穩固嘅意思，而家咧就變成咗網絡潮語，原因都係因為 YouTube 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節目啊。咁入邊嘅口頭禪咧，好多都成為咗年輕一代嘅新用語啦。咁其中 firm 咧而家又解作好好、好正、好掂咁樣。例如你話一件事好 firm，除咗可以有已經確定啦、落實咗嘅意思，仲可以係講緊呢件事好掂，你好中意或者好欣賞之類㗎。我代表中國旅遊祝大家今年超 firm。